功啊。不過後來咧喺影碟上咧就相當之受歡迎，而且仲衍生咗一啲惡搞嘅一啲鹹片作品啊，叫做買兇拍淫啦。你有冇睇到？冇。咁戲入邊阿全咧收大麻當出糧咧，都係一啲佢導演自己嘅真人真事嘅經歷嚟嘅。咁你覺得個打邊爐落大麻嘅情景又係一真實嘅經歷？ Who knows？哇哇 we 話。哇！而家電影咧，佢其實刪減咗阿全咧，佢回憶第一次做導演嘅經歷啊。咁就係一個非法賭檔入邊咧扮導演，咁遇到差人插牌，咁就解釋啦，喺度拍緊戲啫，阿 Sir。雖然咧呢段俾人剷咗啦，但係喺2012年低俗喜劇呢套戲入邊咧，就再次出現翻呢個類似嘅橋段，就由呢個攤叔嚟演繹演繹啦，係啦。呢套戲都好就地取材啦。咁套戲入邊